阿 Jack， 我想問咧，平日我好多朋友上嚟打機嘅，咁但係咧佢哋夜得滯又唔想走，但係我又冇咁多床位招呼佢哋喎，你有啲咩好介紹咧？其實呢一個係內有乾坤，係一張梳化床嚟㗎。不如我打開睇下。好啊，首先拎開坐墊放喺兩邊，記住咯喎，我哋打開梳化床之前咧，一定要企梳化床嘅前面打開，拎起扶手，撳住腳架，拉起嚟，平放喺底，再拎個床腳架，同樣地啦，慢慢地放喺地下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咁記住咯喎，我哋上床咧落床記得要喺左右兩邊，千祈唔好喺床尾上，同埋記得提小朋友唔好喺上面跳啊。咁記住咯喎，我哋收翻之前咧，記得要檢查一下床底有冇小朋友或者寵物。阿 Jack 啊，咁我想問咧，梳化床咁樣打開之後咧，會有幾長㗎？我哋一般芝曼尼嘅梳化床咧係有230cm 咁長嘅，所以你買之前記得要睇下自己個客廳有冇足夠嘅空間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收翻個梳化床啦，輕輕拍埋，再接一接，撳住個扶手，輕輕保持翻個平衡，再輕輕拉一拉，推一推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再放翻兩個坐墊 ，yes， 係咪好簡單咧？係啊，咁就唔怕啲朋友冇位瞓啦。